你既然有能力 sell 嗰啲 businesses， 點解你仲要走去租地方啊？咁梗係買嗰啲鋪去啦。一下點醒我，之後後來就09年開始就翻咗屋企，即刻將自己層樓賣咗，所有錢成副身家就攞落去買咗第一間鋪。Hey everyone! In this episode, we sit down with Edwin Lee at Bridgeway to discuss how to build his successful business group from scratch. After leaving finance, he mastered content marketing and media platforms to build a portfolio of dozens of Hong Kong retailers. Hope you enjoy. So Edwin, 好榮幸有你喺度啦。好，多謝邀請。Yeah， 因為 it's something that like， 因為我咁多年翻嚟香港啦，成日喺 TV 上面見到你，跟住我有你本書 ，Facebook 又見到你 ，is quite exciting， 因為對我嚟講，因為你係 someone that like I want to interview for a long time。咁其實我不嬲都好多我啲 friend 同 friend 講就，喂，我同阿 Edwin Lee 去訪問喎，好多問題。第一樣嘢就係話咧，佢想知道就係點解你會由我記得你以前講過就係你由 iBanking 去到而家好似話有鋪啊，又做埋workshop 啊，everything。你個 journey 係點樣由開始咁樣到而家㗎？點樣 journey 開始啊？我從來冇諗過創業嘅。首先2001年開始，咁啊呢間公司 start 啦，嗰陣時候係時鬼蛋咧，俾人炒魷魚就叫香港商機啦。但係點解 start 咧？就係2001年9月11號，我仲喺紐約做緊嘢嘅，做緊同世貿中心 World Trade Center 爭20條街度。嗰陣時或者 Credit Suisse First Boston 去做，佢唔炒嘅咧，呢世都喺嗰度㗎啦。咁因為做投資人好威嘛，靠上市啊嘛。咁但係2001年911 World Trade 冧咗啦，咁我專門搞 IPO 嗰陣時候。咁冇得做啦，咁2001年10月10號俾人炒魷魚，仲喊嘅，仲喺度喊，咁即係人就冇咁出嚟，咁點啊？冇嘢搞，一係就揾過另一份工作喺投資銀行 investment banking 嘅話，我唔係美國 citizen 啊嘛，咁我揾工好難嘅嘛，或者就申請個 MBA， 申請得嚟讀得嚟3年後嘅事啦。咁之後最後諗住創業啦，俾啲時間3年時間邊條路學嘢最多咪創業咯。是但咁創咩業啊？唔知搞咩，是但叫翻嚟睇下買間茶餐廳、補習社、老人院、美容院啦。咁之後發覺原來冇人做呢啲生意買賣，咁咪自己做咯。咁就由零開始嘅就開始咗呢間公司。是鬼蛋咧叫根興商機好難聽，叫香港商機啦，就變成香港第一間商機排頭公司，就專門買賣啲小生意仔咯。一做就做咗1000幾單，就買賣茶餐廳、補習社、美容院、老人院係咁做啦。去到06、07年，我哋就話：喂，阿 Darren， 你賣咗間美容院冇嘢做，你 join 到公司，我打一半俾你開美容院啦。喂，阿 Darren， 你賣咗間茶餐廳冇嘢做，我打一半俾你開茶餐廳賣俾啲創業者啦。有一大紮 seller join 咗我哋公司。咁啊，後來我哋開咗78檔唔同呢啲小生意，全部咧都係租嘅。2009年咧，我有個高人啦，總之有高人就點聲我：Edwin啊，你知唔知麥當勞點賺錢啊？麥當勞唔係靠賣漢堡包賺錢㗎，麥當勞嘅時候咧係靠呢個 real estate 啊，係 own 個 real estate 賺錢㗎。你既然有能力 sell 嗰啲 businesses， 點解你仲要走去租地方啊？咁梗係買嗰啲鋪去啦。一下點醒我，之後後來就09年開始就翻咗屋企，即刻將自己層樓賣咗，所有錢成副身家就攞落去買咗第一間鋪。2009年嘅10月2號，北角書局街1號就740萬買咗落去，之後第二間鋪800零萬、900零萬、1000零萬、2000零萬、3000零萬、4000零萬、5000零萬、6000萬，就係呢個 range 係咁去啦，就前後經過手百幾單鋪。咁可能我性格係咁嘅，嗰陣時買賣小生意咧就全港做到 number one， 一係唔做要做到第一啊嘛。咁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冇咁多錢啊嘛。香港有10萬間街鋪，10萬間街鋪嘅時候，你每間鋪平均2、3千萬港幣，2、3千萬港幣即係講緊2、3萬億嘅市場。我冇咁多錢，咪點去申請個牌照咯？去證監會攞個牌咯。咁樣攞個牌嘅時候，2013年我就決定公司大轉型，攞個牌照，咁就去到呢個嘅2016年就重新再入市去買咯。咁 since then 我哋就買入咗as of right now 啊，我哋就應該係買入咗46間鋪。就沽出咗，唔係買入咗48間鋪，沽出咗35間。全香港同期嘅買賣街鋪咁冇人多過我哋啦。肺炎後，我哋都買入咗15間鋪，沽出咗7間，全部賺錢。咁啊，就變咗就而家全香港買賣鋪冇人夠我哋嚟 ，by far 冇人夠我哋嚟。I see。其實我今日都好 excited，因為呢個就係個 background。我想見你嗰陣時候咧，聽完你之後就 it's quite a journey，right？ 咁而我哋嗰個 Denzity 嘅 show 就係想。not only about real estate information， 即好似好似話今日我投資喺馬來西亞點樣樣，日本點樣樣 ，more 就係話 real estate 嘅人，好似我哋咁樣樣，點樣 go online。And you're one of the guy who in 香港打形式嘅，亦都係好 media driven 嘅。咁我想問啦，其實我想問，因為嗰陣時候咧 ，obviously 2011年嗰陣時候 ，Facebook 開始彈出嚟啦。跟住你要 one of the first guys to get started。咁嗰陣時嗰個 mindset 係點解會試 Facebook 同或者係 Instagram 嗰類嘢咧？係點樣嚟㗎？好，講翻嗰陣時 Facebook 冇，我真係完全冇諗過。但係總之嗰陣時點解咧？
而我係之前2001年 start 呢個公司，咁 start 嘅時候講真，邊度有 Facebook 咩 YouTube 啊、阿里巴巴都未聽過咯嗰陣時候，咁之後買埋茶餐廳補習仔，之後後來幾時咧？去到大概2012年度啦，2012年、13年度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嗰陣時公司有料到啦，嗰陣時真係買埋啲小生意啊，我哋已經攞咗好多個獎項啊，又懶係10大傑青啊，又 entrepreneurial of the year，我都 what's that well recognized already， sort of like the number one person in entrepreneurship in Hong Kong to help people with start businesses 咁樣啦。咁 and then 去到2012年，咁但係之後後來就試下，有啲 Facebook 喎，咁啊撈寫下啲嘢啦。嗰陣時買埋啲小生意仔啊嘛，咁啊呢個補習社點做啊？茶餐廳，一寫呢個好多人睇喎，唔知點解。咁啊應該2013年度咧喺 Facebook 開始寫，咁之後後來就嘗試我拍第一條片抌上網，係我走去哈佛讀書。讀一啲 executive course 嘅過程，咁就喺機場度自己揾部手機咁就篤兩篤炮咁抌上網，又有好多人睇喎。咁我嗰時講咗第一個故事，話創業咧第一個故事係咩咧？好多人都話創業嘛，就話以前嘅時候咧，但係問題咧，以前有個人就走去個火車站，見到前面有個農夫，指住右手邊係火車站，咁既然係咁問下農夫行去火車站要幾耐啊？農夫望住佢唔出聲，農夫行去幾耐啊？又望住佢又唔出聲。行兩步咧，之後佢農夫大聲嗌20分鐘啦，咁奇怪點解啱啱企喺度問佢又唔講，行咗去先講咧？翻去問翻個農夫，點解啱啱我行咗去你先講，我啱啱企喺度問你嘅時候你又唔講咧？農夫點答啊？唔知。佢話阿生，你啱問我嘅時候你係棟喺度噶嘛？你唔行我點知你行幾快啊？你行就20分鐘，我行就5分鐘。OK， 咁同創業有咩關係啊？我就錄咗第一個故事。創業就係你成日諗嚟諗去諗咩嘢冇諗啫，就係你乜咁總之行咗先啦，你唔行唔知行幾快啊嘛。包括我自己再落嘅時候，2001年 start 呢間公司，你有冇諗過無啦啦變成有個商鋪基金？冇喎，我翻嚟香港揸住250萬嘅港幣嘅 bonus 嘅時候，買鋪買咩鋪？買條毛啊！咁梗係做啲生意買賣賺下 commission 先啦。公司 build up 有嗰個 track record 嘅時候，啲鋪頭仔買埋啲生意仔嘅時候，仲開始同鋪開始結緣啦。咁之後我哋又開始 start 咗好多嘅生意仔，花店又好啊，便利店又好啊，水果店又好嘅時候。作為一個租客，咁我先至識得睇鋪嘛。咁之後09年慢慢變下買入咗第一間鋪，13年走咗證監會，再攞咗個牌照，就變成而家全香港買賣鋪最 active 嘅公司。As of 今日，我同你講全香港買賣鋪最多公司。20年後今日嘅時候，可能我會同你講係全香港，可能我係起樓俾年輕人住最多嘅公司咯，會係我唔知啊。咁但係意思係咩咧？每一步步行，你行唔行唔知行幾快啊嘛。但係絕大部分創業嘅人都係我寫 business plan 喺度諗嚟諗去，棟喺個老闆面前。成個成嚿木咁企喺度做乜？行咗先至行幾快咯。嗰陣時候錄上網第一個故事，咁之後好多人睇，咪繼續錄咯。咁到而家 Facebook 又好 YouTube 又加埋10幾萬個 fans 咁又係咁講鋪咯。嗰個 story 係你第一個，係。But actually 你個 story is remind me how 創業嘅人就係依樣嘢 lacking all the time，就係你唔好諗咁多嘢啦，行咗先啦，係啊。咁你係咪其實？做鋪 online 全部都係咁諗嘢咧，係咪 that's the fundamental 咧？對你嚟講，我成日都覺得最重要嘅就係我唔係 I don't tell you what I will do 啊 ，I tell you what I have done 啊嘛，大佬。即係我同你講咁多做咩嘥氣啦，不如我同你講我做咗乜嘢啦。我同你講買賣鋪，香港點樣買賣鋪嘥時間。我會同你講 as of 今日我哋賣出咗啱啱講個數字啦，賣出咗呢個買入咗46間鋪，賣出咗35間鋪。加埋 actually it's more than that， 但係總之係咁啦。意思就係我同你講我做咗啲乜嘢嘢咯，而唔係同你講喂我哋點做點有危有機喎，逆市嘅時候入市咯。咁肺炎之後你買入咗幾多間鋪啊？零，兜腳洗埋不知所謂。肺炎之後我哋買入咗15間鋪，我沽出咗7間 track record 全部賺錢。咁我話俾你知 what I've done rather than what I tell you what I will do 嘛。所以我覺得行動最實際，你唔行唔知行幾快啊嘛。咁同你全香港講，喂，哇香港肺炎喎，搶緊廁紙喎，李根興你都能夠買鋪，你一定破產啦。你投資嘅話一定唔掂當咯。咁我哋又做到喎，間賺錢喎。全世界覺得個鋪市跌3成，你咪平5成買入嚟。賣貴2成，咁咪賣翻平3成，咪即係賺2成咯。咁我哋重複做到喎，重複做到好多次喎。咁點解唔得咧？啱啱 as of right now，啱啱我先同同事講 yes， 簽約咩嘢咧？有間鋪我哋啱啱2個月前買入嚟，喺大圍16萬買入嚟，2000萬賣翻出街，執連未扣手續費賺400萬，扣埋手續費賺300萬你當。咁意思係咁我哋又做到喎。咁行到先咯。你同我講睇咁多鋪都冇賣過，嘥時間。I see。咁我想 go back to 少少個 online 嗰啲嘢啦，因為其實對我嚟講係 fascinating。好多人咧喺我哋嗰個行業咧好驚嘅。我就覺得就係話，我想明就係話咧，
你自從你去 online 之後，有冇啲係 impact 你嘅 business 有冇啲係 unexpected 嘅嘢？因為你覺得 online 幫到你，或有啲嘢係覺得係你唔知道可以咁做 ，is that reason？呢個咧 online 啦，首先如果呢個世界冇 internet 啊，鋪頭會值錢啲 ，OK？ 啲人唔可以 buy online 啊嘛。如果呢個世界冇 computer 嘅話咧 ，office 都值錢啲啊。冇電腦咧就走成個 office 都 document 啫。如果呢個世界咧係迷你倉唔存在嘅，係 ban 晒所有迷你倉係犯法嘅話咧，住宅都值錢啲啊，放多啲雜物喺屋企啊。但係奈何又係有迷你倉啊，有呢個 computer 發明過啊，但係唔代表個 office 唔值錢噶嘛。online 嘅世界都好嘅時候咧。奈何係有啊！而家咩 HKTV Mall 又好啊 ，Amazon 又好啊，淘寶對鋪頭影響價值好大㗎。但係問題你可以繼續喺度怨天怨地，有危有機啫。我覺得你賴地硬有冇用咩？咁但係同樣地，因為有 online， 因為有呢個嘅 internet 嘅時候，咁李根興呢個懶係 KOL 咁出現㗎啦。咁就變咗拍好多片，可以同人哋講好多個成交啊嘛，教人哋拍嚟拍去嗰啲片都係講咩？點樣買鋪，點樣做生意同埋點樣做人啫嘛。因為一間鋪嘅價值就係一，你先識得投資個物業；第二咧就係個鋪入邊嘅時候，你識做一個好嘅老闆；三，好嘅老闆應該要係一個好嘅人咯。我好難想象一個偷呃拐騙嘅人就係一個好嘅老闆咯。咁所以變咗我成日講嚟講去啲片嘅時候，就教人哋點樣揀鋪，點樣做個好老闆，點樣做個好人啫嘛。咁但係啲人又中意睇喎，咁變咗啲人中意睇。所以咧喺個片入邊嘅時候，如果冇咗 internet 啊，我相信我嘅投資者入嚟嘅錢冇咗98%啊，冇咗98%啊。我買賣好多個鋪，啲人都係見到啫嘛。啱啱 as of right now，right before I came here。我見有個投資者，有人介紹個投資者啦，佢總之深刻，佢就同我講，佢嚟緊佢話啦，佢話有1億想擺落我個分嗰度，佢話啦，我唔知係咪有啦。咁因為佢總之年紀大啦，呢樣嗰樣又成。我問佢點解啊？因為 Edwin 啊，我上次睇咗你條片，你同個老婆同3個女喺度講你個 family value，我覺得好 warm。我相信啲好嘅老公就係一個好嘅投資者嚟㗎啦。我信你，就係我成日同我講，即係係啊，我變咗咧好多時咧 again 啊，又係 selling 咧，你可以係好 hard selling， 講緊間鋪點靚，你基金表現點好，或者 soft selling 你係 sell emotion，sell 你個 family，sell 你個人啊。咁變咗 internet， 你有呢個世界做到。所以嗰陣時候咧，我同我老婆有時稱住個3個女，你抄我個名咧，我有好多3個女入邊，我成日同我3個女話拍片啊，幾千萬啊呢條片啫，幾千萬嘅信我啦，拍就得㗎啦，幫老豆揾幾千萬啦。咁你唔好呃人，老豆可以呃人，但係你再稱埋3個女，再稱埋 Facebook Live，immediately 有個 feedback， 你呃唔到人㗎。咁變咗你真係咧，你成個人你能夠識揀鋪，識咗一個好老闆，識咗一個好人，錢就會嚟㗎啦。Thanks for watching. What do you think of this episode? Please let us know in the comment below and be sure to hit the subscribe button to keep in touch with us for upcoming videos. But before we go, I want to give a big shout out to Patina Design Lab. They're the one who help us in making our brand, our direction, as well as these videos. They are a strategic design consultancy firm that help businesses with a wide range of design services, from industrial design, branding, graphic design, art direction, content creation, and many more. They are a very talented bunch, and I urge you to check out their website for their work. That's all for today, and see you next time. Cheers.